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新手租啦 Taxi 嘅新一集啦。咁今日咧就係、其實今晚咧係一個夜間行程嚟嘅。咁係1月嘅23號。咁我一開出發咧就係、其實已經喺太古城咧就接到支旗客 call 車噶啦。咁我嘅目的而家先去個接個客啦。咁其實就喺呢個豪豐大廈嘅太古坊豪豐大廈去九龍仔嘅書院度嘅。咁即係喺開始嘅時候都提大家啦，即係可以歡迎大家訂閱啦、留言啦，去俾啲意見我啦，或者係分享俾你啲中意睇的士行程或者街道嘅朋友啦咁樣。同埋可以嘅話都可以去課金支持我嘅，我可以掃左下角個 PayMe 嘅 QR code 去支持呢個頻道發展啦咁樣。好多謝大家。咁就講翻行程啦。咁我哋就因為當日咧紅隧好塞車啊，咁導航咧就去介紹我咧就行呢個東隧嘅。咁而家就入東隧口啦。咁其實放工時間咧，雖然都過咗最黃金嗰1個鐘，但係都有啲塞車嘅。咁東隧就稍為好少少啦，都有啲車龍嘅，其實都咁尤其是過咗九龍嗰邊之後，咁沿東隧行啦。咁一陣間就要上翻呢個觀塘繞道嘅。然後就喺旺角個出口出，咁稍後咧可能之後出嘅片咧都有多啲係關於夜間嘅，咁亦都係要面對緊放工。如果過海咧，大部分過海嘅過隧道都會塞車嘅。咁而家就喺呢邊啦，係啦，話口未完就過完九龍灣個出口之後咧，跟住就喺 MegaBox 度對出咧，已經開始有車龍啦。咁有啲就係由翻沙田嗰邊塞翻轉頭啦。咁其次就係呢邊落旺角嗰啲車咧，因大家會見到噶啦。其實咁就介紹翻先，呢程咧就係個媽媽咧去放工，然後就去接個小朋友嘅，應該再去上堂咁樣嘅。咁就佢呢個係其實 Uber 嘅 MyView 行程嚟嘅。咁去到半路咧，佢就同我講話想停一停之後就再去多一個地方嘅。咁我就話同佢講你試下加翻個行程啦咁樣。咁你係啦，因為你見到我而家係 mark 咗1A 啦。咁其實之後會有多一個行程嘅。咁但係佢就話唔識加喎，咁樣加唔知點加咁樣。咁因為我開緊車，我又唔方便同佢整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呢度塞車嘅時候都講多啲。咁然後就我話唔緊要啦，反正呢個都係咪標行程，我照計你咪標啦咁樣。咁佢話冇問題啦咁樣。咁就頭先喺一直沿住出嚟旺角嘅路落太子道呢度都係有塞車嘅。咁甚至咧，因為塞到咧個地步，我係錯過咗即時轉個路口嘅。希望大家唔介意啦。今日把聲唔係好，就喺呢度啦。我就錯過咗，明明應該挨咗右線啊，我又冇。臨尾呢度就抽咗出嚟，應該挨右線轉去呢個頭先經翻承德街喇沙利道，就轉去加油街，再可以入書院道，就會近啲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變咗咧兜長咗路啦。咁雖然頭先嗰度都塞車嘅，但係其實而家兜呢邊咧就再長咗啦。
咁就其實要多咗一個圈嘅。係啦，咁就沿翻住趁呢個啫阿納西道，咁兜足一個圈就經翻岩前圍道，然後先再轉翻入呢個書院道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咧就其實都接咗落咗車之後啦，咁其實個媽媽就有個我估係佢阿媽啦，帶埋個女咧一齊話要去上琴啊，要去個老師嗰邊，咁所以而家就第二程路程就係呢個去呢個紅磡嘅海逸豪庭，咁就沿翻住亞皆老街出嚟嘅，咁就上咗呢個天光道。再落翻去佛光街，係啦，呢個佛光街天橋，然後就落翻去就會到啦。就係呢個落低客啦。咁我就整頓翻啦，因為頭先都有啲嘢未整好。咁整頓時候就諗緊係咪試下牌站，因為見前面啲車都唔係好多，又啱啱開出咗一架，咁就咁啱又有個街客行過嚟截車，咁啊問我可唔可以去尖沙咀？OK， 咁就尖沙咀我問去邊度啦，咁樣就話後福街，咁其實都唔係好長嘅啫，咁繞翻住京皇道呢度出去呢個。呢路我哋都仲未熟呢條街啊，咁就沿住呢個係啦，呢個繞道咧落翻嚟嘅，紅磡繞道落翻去梳士巴利道呢度，咁就兜一個圈轉翻嚟呢邊，就經尖東個方向到嘉年威嗰度。沿住呢個係差唔多南啦，然後就轉入呢個嘉年威道路，嘉年威道轉右就係㗎啦。咁都相對係比較多車喺呢條街，都好多啲小車喺度。我就呢度落低客啦，咁啊再揾客啦。咁我諗緊都係咪排呢個美麗華嘅？咁咁啱已經冇車喎，咪即係咁排下啦。美麗華都係比較 hit 嘅上車地點啦，左面有酒店，右面有商場。好啦，咁啊就有係啦，11拉門啊，咁美麗華去呢個麗景嘅華園村啊。咁其實我之前都試過嚟過華園村嘅，咁其實我聽個名咧係咪啲關於啲政府宿舍定係啲咩嘢咧？唔知有冇觀眾唔識呢個地方咧？咁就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我就有一次都嚟過呢度接客嘅，咁就其實喺麗景山上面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哇！成條彌敦道咧都好塞車，咁就落翻橋，落翻隧道，然後就出翻去呢個經橋啦，去翻公主道嗰個繞道。咁就去繞住葵涌牌啦，就上翻加士居道橋。因為其實8點鐘就好啲噶啦，冇咁塞車啦呢度。就沿住繼續向左葵涌牌啦，上呢個西九龍走廊啦。咁長期呢度都有架警車報住喺度測速嘅70，
然後就繼續行到去荔枝角嗰個牌就落啦。好啦，睇翻左邊咧，咁就要經過春山村呢個路口就轉上去嗰個蝴蝶谷路喎，我哋錯咗。咁啊，沿住呢條應該係青山公路行景段，就呢行到前面有個路口已經轉左嘅，係啦。咁咧就上呢個麗景山路應該係，咁啊到站啦，我放低行啦，咁啊再揾下，咁就我就打算落翻去唔繼續去麗景嗰邊，就落翻去荔枝角嗰邊。不過之前就其實即管去兜下呢邊啦。景山道嗰啲呢個記唔記得咗叫咩？麗景山莊好似咁冇客嘅，所以就走啦。咁呢度好似有個快相機嘅50嘅，好啦，咁出翻去青山公路段，再落翻去。長沙灣嗰邊啦。咁又問咗啲朋友咧，夜晚咧其實可以試下行呢個青山道嘅，因為都有啲人放工啦、收工啦，呢邊都多啲工廠大廈，後面亦有一啲工廠大廈改裝之後啲 party room 啲人。咁有機會或者其他唔同嘅工廠嘅 office 啊咁啊等咗一陣睇下有冇單啦，咁就冇啦咁樣，咁啊繼續行。咁沿住青山道行，終於有手仔截落，咁就去呢個蘇屋村，咁都近嘅，幾乎應該係5條標嘅行程嚟，呢啲係29蚊行程，咁唔緊要啦，咁都照做啦，有單又做過冇啦。好，咁好快咧，其實已經駛翻過嚟，已經到蘇屋村啦，轉個彎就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前面呢個盡頭落客，落完客再揾，咁啊兜個圈，咁啊慢慢，因為其實係呢個接到一個客啊喺飛的度，咁就喺呢個蘇屋村就等呢個客，我印象記得係呢個女仔嚟嘅，好似話上車先知，聽到佢講電話同個朋友話去嗰度啦，上咗車㗎啦。咁就係呢個黃大仙美東村美德樓。咁咧佢有要求咧要行呢個龍翔道嘅，咁就經呢個大埔道咗上去，咁喺前邊青山道再繼續前近嘉頓嗰個位轉上去。係啦，呢度咁啊，大埔道上去轉上去龍翔道啦。咁之前都講起龍翔道咧，都係比較燉啦，即係測試架車嘅避震咁。哇，咁好快出到黃大仙個出口啦。然後就我啲路都唔記得咩名㗎，咁但係其實好快就到黃大仙嘅美東村㗎啦，所以就可能車
咁話咁快咧，其實就接到另外一支旗，都係喺飛的度嘅，就喺前些少嘅東頭村。有個小巴站等佢，咁啊等咗一陣啦，咁就喺山林道嘅，咁就沿翻住睇下呢條。我都唔記得做咩路，因為咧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嗰啲係咪聯合道咧，我都唔肯定。只係九龍啲路我都真係佢熟過我，即係係啦，呢條應該係聯合道，冇記錯，就出翻去太子道東，咁然後就沿住行到尾啦。咁啊，呢邊亞皆老街，咁啊上公主道，然後就喺右靠右，尖沙咀呢個出口度。呢個客咧，其實係佢應該約咗啲朋友一齊喺三文道等嘅，我沿住行翻呢度柯士甸道啦，咁就經過呢條街，唔記得咗叫咩名，喺呢度出嚟，咁就佢話要喺呢個路口停，咁啊落客啦。咁啊又啱啱咧轉翻又係話咧呢度就有手仔客啦，咁咧就唔遠嘅，去擎天半道嘅啫。咁啊唔緊要啦，照行啦。咁就落翻嚟天文台道。再行翻柯士甸道啦，跟住行到尾咧上呢個，我行咗呢度。我係咪行錯啦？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兜咗去行佐敦道，可能係應該係當時導航教我避開啲車路。其實兩個方法嘅，一係就行翻頭先嗰個沿住柯士甸道行尾嘅，咁或者行呢個佐敦道都可以嘅。之後而家元芳呢個入口落下啦，我繼續揾下啦。咁就好，咁跟住咧就想去上面其他上蓋嗰度睇嘅，但係上個前咧就喺 W 嗰度兜一圈啦。咁但係都好多車啦，咁啊喺呢度咧就已有瘦仔截圖啦，咁就呢個元芳另外一邊入口就去大圍嘅美田村，咁係兩夫婦嚟嘅，咁咧佢見我撳導航咧，咁啊話你唔識得路，我帶你啦咁樣，咁我話係好啊，求之不得。咁啊呢度靠左行出去咧就跟咗沙田牌咧去尖山隧道咁樣，咁我話好啊，咁我跟住行啦。咁其實出到嚟呢度我都有啲印象，要點行啊？咁就沿住好快上嚟呢個隧道啦，咁咪青瀝公路，咁就入呢個啦。其實尖山係有兩段隧道嘅，一段就叫尖山隧道，另外一段醒唔起個名。係兩條隧道嘅，其實係
咁慢慢出到嚟啦，已經係大圍嘅範圍啦。咁美田村就喺呢個路口轉左嚟咯。咁我要入埋閘，我冇問題啦。咁就入閘啦，然後就我要行到最尾咁樣。好啦，咁我都照行最尾啦。我就呢個放低佢啦。咁啊掉頭走啦。咁咧夜晚嘅沙田咧就真係極之靜同冇客嘅，所以咧我其實係周圍無目的咁樣兜嚟兜去嘅。因為咧一直都冇客啦、冇手仔啦、冇單啦，咁我咧就上咗去呢個經呢個城門隧道咧，去咗荃灣嗰邊。咁但係又行錯咗，落象尾山就落咗去下邊呢個角頭路，跟住又再兜翻轉頭，然後咧就行經呢個城門下城門條路落出嚟。咁我試緊啲廁所啦，咁就都有啲急啊嘛，不如去廁所先啦。咁上翻車就再睇下有唔單啦。咁好似冇咁啊，繼續落去碌啦。咁又係落翻去荃灣之後咧，其實又係好冇萬能得咁樣揾兜路，但係都冇客。咁因為其實都10點幾啦，都其實已經都好靜下，即係就算荃灣都係。咁又上翻公路就去翻葵涌嗰邊啦。咁就落翻葵芳咧，其實朝早我就通常會嚟呢度揾咪錶食早餐嘅。咁夜晚咧都喺呢邊啦。點知有手截我，就喺葵芳運動場對出咧，就喺葵福苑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唔跳錶嘅行程嚟嘅。咁中間經過嗰度係咪葵盛圍咧？就上翻去向葵涌村嘅方向，咁咧就條片都唔知點解冇咗，咁但係都落咗客啦，好快。然後咧又再等咗好耐，漫無目的咁樣揾客。咁其實而家咧都11點啦，但係咧我係只做9支旗嘅啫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都係一來遲咗出發啦，因為即係我都係唔可以咁早做呢個夜間嘅，都同埋中間又塞咗輪車咧，一開始咁又唔係好知邊啲地方揾客啦。咁啊出翻嚟呢個觀塘道啦，葵涌道。葵涌道啦，就落翻去荔枝角先，咁啊再試下從思故記去翻青山道啦。咁啊即管又睇下有冇啦。好，咁啊真係有喎，就喺對面線有客截我，咁我就停低俾佢過上車啦，然後就話要先去呢個太子道西嘅基堤道，咁沿住頭先青山道出翻嚟，就行翻呢個長沙灣道先啦。咁就夜晚就唔算多車，所以都呢條路都還可以嘅，係要停下燈咁樣咯。好啦，咁然後上咗翻橋，就一落界限街嗰度咧，就準備靠左，又靠右啦。因為一下嗰個路口就出去啦。
好啦，然後再轉翻右就係呢個太子道西。咁咧基堤道就前少少，就轉翻入界限街之前個路口嚟嘅啫。好，佢就話喺呢度落車得啦，即係其實未到基堤道，但係下個路口嘅基堤道。然後咧下一站又係淘大花園。其實今晚咧係好多都偏多手仔客，同埋都係兩程多站咁樣嘅。咁個男仔落咗車啦，咁就剩翻女仔又喺淘大花園嘅，就喺九龍灣嗰邊啦。正確啲牛頭角啦，咁就行翻出翻嚟太子道東嘅，咁然後就依觀塘方向行啦。咁就盡量要靠翻左邊啦，因為我哋要去牛頭角道嘅。係啦，咁啊嚟到牛頭角道，咁就喺呢個位落啦。佢話 Tesla 後唔落啦。好啦，咁又繼續揾下啦。其實反而今晚就係冇乜多單或者長期咯，主要其實都係手仔客多，同埋通常都多站嘅手仔。我成條牛頭角道繼續行啦，咁經過中間花園大廈，咁沿住繼續行啦，對面就係好多小巴已經停晒。好，咁啱有幾個後生嘅就截咗車啦。咁其實開頭我覺得佢有啲玩嘢嘅，又話要去咩沙頭角又咩咁樣。咁我話你實際去邊度啊咁樣。其實佢擾攘一陣先上到車嘅。咁後尾又話去，其實都係翻屋企嘅。咁啊，佢話先停呢個彩雲啦，彩雲村個商場啦咁樣。OK， 咁就出翻嚟就沿住清水灣方向啦，咁落咗嚟就上清水灣道，咁就要彩雲商場就要係兜個圈落翻去嘅，就因為喺對面先嚟嘅，哇！就係呢個。其實呢度咧就好多師傅都喺度報客嘅，但係我就冇興趣啦。同埋我要再另一個客，佢就話去順利村嘅。其實4個人咧，有一個人落咗車嘅，就彩雲商場，剩翻3個咧都話去順利村嘅。咁咧順利村就係順利啊、順天啊，就順安好似有幾個順字頭嘅，咁就好快嚟到呢個消防站就放低咗啦。我再揾下啦，又咁咧就落翻嚟要跟住順利道落翻去觀塘嗰邊啦。咁好啦，終於係有單啦。咁咧就係要接客，因為咧呢個有啲距離嘅，終於咁就喺藍田，所以就要將個隧道落嚟呢度嘅將軍澳道落上藍田啦。咁就藍田嘅好，我問呢度先。咁啊，其實我都真係全靠導航，真係完全唔識路。咁呢度咧就叫康華苑，就係灣仔嘅兆輝台。好啦，咁咧藍田康華苑去兆輝台，咁啊首先要過咗海先啦，因為灣仔。咁你行翻東隧啦，就已經將嗰道落翻嚟就落東隧。咁啊，兆輝台咧，朝早就真係好多客，都係短途行落翻山咁樣嘅。咁就嗰度啊，
都基本上點都會有啲奇，不過就大多數都係短途咯，啲所謂叫雞腳單咯。咁就東區走廊啦，就喺上返堅拿道橋嘅，即係跑馬地嘅方向，就要中間落去就去皇后大道東先嘅，轉入皇后大道東之後就右左轉去司徒拔道，然後就上到去其中咧，佢好特別嘅有個 U turn 位先落翻去小威台嘅，咁就喺第一個屋苑呢度咧放低佢，然後再揾客啦。咁其實我喺度其實掉頭掉得好鬼差，咁掉緊頭嘅時候咧，又咁啱咧 Uber 有響機喎。咁啊，梗係接啦，因為呢支旗都唔錯嘅，咁就落翻去先。經翻司徒拔道落去，右轉皇后大道東啦，再落翻去呢個粗合道，然後穿過呢條天樂里。咁咧就喺呢個馬師路天橋後面就轉個彎，就喺呢度再前飛道嘅呢個位置接堅拿道東嘅去將軍澳廣場，咁咧又可以過翻海。其實我本身冇諗住嘅，但係又見佢有翻咁上下行程啦，再加上都有雙打，咁所以就都照做啦。將軍澳雖然之後就應該會比較難走嘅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都有得做過冇得做，咁就行翻東隧啦，所以就上東區走廊，上東區走廊，然後就靠右準備向九龍東個牌方向啦，落東隧，呢個有個50順機嘅。咁已經變成夜到係單管雙程行車啦，所以限速係50公里嘅只可以。其實都有啲危險嘅，因為對面轉過嚟，有啲真係冇乜收油直去咁樣。OK，咁然後咧，我經翻新呢條將藍隧道，就去將軍澳廣場。其實咧，如果論距離或者咩時間咧，其實應該行將軍澳隧道可能仲好啲添，咁但係我就順咗導航行咗將藍隧道啦，又即刻左轉啦，就出翻嚟條近嶺呢邊，因為有時呢邊啲燈位比較耐，我沿住咧就去乜將軍澳地站個牌。咁啊，轉咗兩個處之後咧，就繼續左轉，就好快入埋呢個將軍澳廣場個落客區。我咁落完就再揾啦。咁將軍澳其實夜晚都真係幾渺茫，咁成點鐘都好難會有客嘅，其實，因為係住宅區嘛，住宅區啲人返咗屋企啊，點會無端端出返嚟嘅？所以有客已經難，仲要有個客咧，係都去到幾遠下。咁咪繼續得啦。我終於就接到另一張台，咁就繼續揾啦。因為其實佢啲路咩唐俊街啊唔同嘢，我都仲係未有概念邊條打邊條，所以又都話唔到俾大家聽住啦。咁咧，但係知道我接呢個客咧，就係呢度條街叫支線道，我嗰度要喺巴士站嗰度
話咗唔係佢，我以為入屋苑，佢話要出翻嚟對面巴士站，冇我掉頭啦。咁接佢，咁又係兩站嘅兩個男仔。咁啊，首先就第一個男仔就翻九龍灣，佢話九龍灣站附近停得啦咁樣。咁呢啲可能係我唔清楚係咪佢連屋企玩啦，因為佢講兩個男仔講翻好似係唔知開局嗰啲嘢啊喺人哋屋企度。咁啊，沿住啦，我哋沿住都將軍澳隧道出2次啫。咁出完將軍隧道咧，就要落翻將軍澳道啦，然後就上翻天橋去觀塘方向。呢個燈啊，唔使停，直去位。好，過完呢條小捷徑之後咧，就要出翻去原來先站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啦。佢話唔係禁區就停得噶啦，咁我就喺度喺巴士站後停咗佢啦。然後下一站啦，就係去深水埗嘅福民街。咁啊，沿翻住太子道咁行啦。咁就俾佢帶路啦。咁佢就話照直行呢個龍翔道啦咁樣。咁啊，龍翔道就揾翻深水埗。呢個落翻去先。呢個落翻長沙灣嗰邊先出去。係啦，咁呢個頭先呢個男仔就話喺青山道轉翻入去嘅。咁呢條路咧，成晚行咗晒第3次啦。好，咁啊前面佢就話喺呢度樹屋筒前面落得。咁咧就到今晚尾聲最後一支啦。因為其實都收工啦，9:00啦。咁啊，我希望我揾到支旗，唔使自己吉車過海啦。咁啊，都碌咗一陣啦。咁但係咧，事與願違，就一直行翻住呢條成條青山道連州街咁樣喺度碌啦，打一段玩，跟住碌翻去出翻嚟彌敦道啲咁嘅，我記得。我睇下彌敦道會唔會有啲車過海啦，截過海。但係其實通街都係車，通街都係啲光頭仔。咁咧，我沿住再上埋嗰陣時成日都去 ICC 要排啦。咁咧時間排我咪要過海啊，有啲漏網之魚過，就等咗成20幾分鐘都冇啦。咁算啦，又吉車翻西環走啦，諗住都係收工啦。咁一上咗橋之後咧，就應該差唔多啦，就既然揾到支旗咧，都可以收翻少少啦。就喺呢個灣仔駱克道嘅。咁我都問佢要係駱克道邊度，咁佢就話近呢個近呢個馬思道橋過啲嘅。咁我一直都揾佢，揾唔到佢。佢話已經落咗嚟㗎咯。咁我兜3次呢個路口嘅。咁諗呢度會唔會係淨係覺得我唔知啊。咁啊沿住駱克道繼續行啦，因為佢話駱克道同
嗰度我唔記得咗叫咩名，又唔係飛人門道，我都唔記得咗叫咩添。呢個酒店再下一個路口，咁啊話企喺度等啦，因為佢唔想行過嚟，咁就我接佢啦，咁啊上咗車噶啦，咁又係兩個男仔，又係企站，咁首先咧就喺話先去麗德邨。咁我沿住出翻嚟啦，就可以上大坑嗰條橋，就上大坑先，就靠咗，就呢個我唔使入閘啦。咁啊，放低佢之後到 U turn 啦，唔係 U turn，即係調翻頭啦，就去第二站就筲箕灣嘅金華街。咁咧，其實就因為去翻筲箕灣咧，所以我決定接佢。然後咧就會收工噶啦，咁落翻嚟啦，就落翻洲河道，跟住洲河道就上翻東區走廊先嘅。咁其實嗰陣時咧都好攰啊，同而家錄音嘅情況都差唔多。咁啊〜就收間出口啦咁樣，咁成條東路都冇乜車嘅啦，已經都係接近3點啦已經。好啦，咁咧經過電車路，佢就話喺東大街轉彎就落俾佢啦，就喺呢個位落車俾佢啦。咁咧就因為都係啦，頭先都講已經3點啦。咁我決定入去收工啦。咁就今晚就唔係太多期啦，總數得15支，仲有好多都係比較短或者係啲2站行程嘅居多啦。咁朝早開工就塞咗人車啦。咁但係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希望下次有多啲精彩啲嘅路線啦，同埋我希望做多啲功課，可以介紹翻啲路俾大家聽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支持啦。未訂閱嘅就訂閱啦，同埋 like 呢條片啦。係啊，有咩意見去話翻俾我聽啦，即係好需要大家俾意見我啦，同埋即係撳鐘掣啦、訂閱啦、分享俾你嘅朋友啦，中意睇行程嘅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好多謝各位，拜拜。